好啦，歡迎收睇我哋與我 Picture 同希仔嘅 Minecraft 啦。好啦，依個場地係希仔嘅，依度係地獄堡壘。好啦，而家時間就交俾阿希仔啦。好啦，佢而家就行緊一條長長嘅橋啦。依度有好多陷阱，例如啱先個窿啦。好，希仔。唔係嗰個。嗱，依啲啦。呢個係地獄堡壘嚟㗎，咁我第一次地獄堡壘啦。我哋呢將會進入一個好長嘅走廊。唔係地獄堡壘啊！依個堡壘有好多長嘅橋同埋通道。好啦，我哋而家上樓梯啦。都唔知點解地獄堡壘冇樓梯嘅。哇！依度四面都係牆，依度好似趕人絕路嘅地方。如果我哋就咁落去，一定會跌死。好，希仔。好啦，我哋將會掘一條往下行嘅路。好，係咪啊？好啦，準備動工，開始。我哋呢 part 可能會較快嘅，因為好啦，我哋已經掘到另一個場景啦。冇事，我哋只係扣咗2滴血啫。我哋已經成功到達地下啦，但係未到最底層，所以我哋要繼續掘。首先，我哋要翻返上去拎返啲嘢先。我哋要翻返去本入口，就要仲有一段距離。其實仲可以落嘅。哇！好啦，我哋唔小心中咗火，我哋必須揾水嚟撲救。地獄冇水啊！可惜我哋扣嚟扣都扣唔到血，因為我哋已經着咗裝。好啦，我哋繼續探險啦。我哋依家播緊嘅依首背景就係《進擊之靈》，可以足以形容依度嘅狀況，好似《進擊之巨人 J2》而家播緊嘅動漫咁。嗱，中意我哋依輯影片或者想繼續睇我哋嘅拍嘅 Minecraft 同埋其他影片呢，請訂閱我哋以下賬戶，就係 canb.8D簡介嗰度寫啦。canb.84M。我哋啱啱呢就通過咗某啲嘅地區橫花。哦，個鬼死浸啊！好多地方。哇！真係鬼死浸啊！哇！哇！我再更新啱先嘅資訊，正確應該話係 canb.84m@gmail.com。請訂以下賬戶，係俾到我哋嘅人員好大嘅鼓勵。好啦，我哋喺1分鐘之後就會結束呢個，所以我哋會以高速嘅手段探究呢個地獄堡壘。呢個堡壘有啲紅色嘅嘢，又唔知係咩嘅。地獄包子咯。嗱，阿希就話呢啲係地獄包子。由於我係第一次嚟呢個地圖，所以我係乜都唔知，因為我係負責電腦上嘅問題。哇！即係科技人員。正啊！呢度有好多包包。點上啊？我哋而家好似被困。呢啲有用，不過 OK 喎。
好啦，我哋而家嘗試返回主畫面。I like Hong Kong。我哋而家嘗試翻對門嗰度，因為呢個地堡率實在太大啦，我哋冇可能以5分鐘之內嘅影片嚟解釋大家。我哋只不過係初階介紹呢個地堡率而家目前嘅狀態嘅地圖本來係點嘅。如果想整呢個地圖，只需要整個門嗰啲係。希仔希仔所講嘅地獄門，因為啱先太高嚟就跌落嚟，所以死咗。好啦，所以地獄之堡係好難玩嘅。好啦，我哋就到此為止啦。好啦，拜拜。拜拜。